係咪好準時咧？唉，萬事俱備，今日諗住為大家獻唱，但係我冇 headphone 啊，所以今日就唱唔到啦。Hello， 大家好，揀個靚啲嘅，唉，唔好啦，算啦，冇 filter 就係最好嘅 filter。哇！子浩都嚟咗 ，Hello， 大家好嘛？可以嘅。哦，本身咧今日咧懶勁咁樣咧買咗個嗰啲，我想唱歌但係冇個 headphone，所以唯有就可能一陣間如果真係要嘅話，我咪就咁唱咯。Hello 大家好，啱啱經歷咗一個好瘋狂嘅7月啊！Hi 大嬸 ，Hi Carmen， 我淨係呢個禮拜都拍咗一個 MV 一個廣告啦，去咗台灣啦，但係咧好慘喎，失眠喎，所以好慘。咁咧而家有2000幾個朋友啦，咁其實都好瘋狂噶啦，因為咁急揾得大家，打算唱乜唔知啊，有好多 MMO， 睇下大家想我唱乜啦。因為我自己投案，話說咧，我就喺我生日會嘅時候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啦。我其實7月咧就會派歌㗎啦，咁樣。咁有好多心水清嘅網民啦，咁就問我：咦，7月都去到中間啦喎，點解仲未有歌㗎？咁樣咁其實咧歌咧一路都準備好嘅，但係咧早收工都唔休息，因為我今日要同大家見個面，有啲嘢想同大家宣佈嘅，咁所以就真係好開心啦！早收咗工，本身話係12點嘅，早收咗成粒鐘啊！所以你話我唔高興有鬼啊！真係咁嗱聲同大家見個面啦，咁樣嘅係啦。咁我應承咗大家咧，7月要派歌。嗱，我就唔係畫餅，亦都唔係吹水，但係咧其實就係想夾好啲嘢咯。但係咧，原來有啲嘢咧係你點夾都夾唔好嘅。咁但係無論如何啦 ，promise is promise。咁7月去到最後一日，就算見唔到歌，都見下人啦，係咪先？我覺得做人嘅嘢一定要係咁，如果唔係，下次冇人信你噶啦。快啲講係乜嘢咧？就係終於咧，我已經所有嘢萬事俱備啦。咁我亦都好希望大家咧可以同我見證住我嘅新歌首播啦。成個2026年，其實我個心都戚然，因為農曆7月。咁你咁講又啱嘅，大嬸你總會揾到啲方法嚟撐我嘅。Hi 阿 C， 咁咧但係我自己都好爭氣㗎，咁所以就完成咗陳輝陽啦，完成咗喺台灣拍咗一個快閃嘅 MV 啦，完成咗我2日嘅廣告啦。咁嚟到今日咧，我覺得我終於要回歸翻我自己嘅派歌呢件事啦。好，歌咧今日就冇派到嘅，7月31號係抵打嘅，係 Hi 肥肥。咁但係咧，我想約大家聽日見個面。約大家聽日見個面喺邊度咧？係聽我首新歌，我會做一個首播，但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咁嘅閒情日子啦。聽日都係星期六，聽日星期六，咁啊朝頭早啊9點10點幾多點啊？9點半。
9點半。咁樣話説咧，其實真係快閃嚟嘅，播完首歌我就走㗎啦。但係咧，你哋每一個人嚟到聽我一首新歌嘅首播咧，都有一個好大嘅責任同埋好大嘅任務，就係你會成為我呢一隻歌嘅 lyrics video 嘅主角，其中一個角色啦，唔係角色嘅 sorry， 係一個你會參與我自己嘅 lyrics video 啦，因為希望咧記錄低咁耐冇聽容祖兒嘅新歌，而大家又嚟到並俾面嚟到支持我，想睇下大家嘅等咗咁耐嗰種嘅熱切，同埋嗰種流晒口水頸都長晒嗰個感覺喺邊度？阿師你問得太好啦，講嚟講去爭啲未講地方，就係 Pacific Place 香港嘅金鐘太古廣場，即係而家做緊JoJo 好多隻白兔仔嗰度啦。我聽日咧即係要好多謝Pacific Place 啦，因為咧佢係讓咗呢一個鐘頭俾我啦，就唔開住，俾我喺呢一個地方度俾 JoJo 讓俾 JoJo 啊去播首新歌啊。所以點解要咁早？係因為你哋朝頭早嚟咗聽之後，我晏晝就要將你哋個樣、你哋個嘜頭擺咗落個 lyrics video， 咁就俾一啲冇嚟到嘅廣大市民、全球嘅觀眾聽。你明唔明白呢件事係幾咁偉大？所以你哋嚟到嘅觀眾或者嚟到支持我，急不及待想親耳聆聽同我一齊聽嘅觀眾朋友，我親愛嘅歌迷，咁就非常之感激你哋願意抽出你哋寶貴嘅時間。但係如果你哋唔願意，亦都唔強迫，希望你哋下晝我哋一個盡快極速嘅剪輯，咁就下晝播，就咁啦，好冇？就咁。大家有冇一啲好覺得好刺激、囉囉攣、驚瞓唔着嘅感覺？我驚，因為我自己其實呢幾日咧，我係逢二進一。點解咧？逢二進一，即係逢2晚先瞓1晚啊！由陳輝陽演出開始啊，咁冇計啊！即係可能係工作太繁忙啦，有好多嘢堆咗喺度啦，咁有好多嘢又好緊張啦，嗰啲歌又就嚟出咯，好似一個咧就嚟生仔嗰個孕婦咁樣啊！唉，仲有一樣嘢咧，都想咧同大家咧分享嘅。聽日要翻工，星期6要翻工，我都明嘅，早過你翻工。係啊，我呢幾日都係8點半起身㗎，所以其實我都好早起身。咁啊，我同自己講，橫掂都係啦，星期6做埋佢。咁咧，夜啲可以睇蜘蛛俠。咁啦，9點半係冇錯 ，Mary 唔該晒。係啦，咁就喺邊度播？我再講多次啦，阿 Carson， 我會喺呢個嘅金鐘太古廣場嗰個平台嗰度啊，會係出現喺9點半，約定你不見不散。9點半正式撳着個掣，然之後就會播首我嘅新歌，好讓大家嗰條頸唔好繼續長啦。即係咧喺呢一個嘅 Garden Court 啊，俾大家睇下啦，噔噔呢個位啊。OK， 咁啊，到時就希望見到大家啦。咁亦都橫掂，大家今日都喺度啦，不停都問我喺邊度播，喺 where 跟住可唔可以全球巡播？咁即係點話？即係飛去唔同嘅地方播，撳着個掣3分鐘咁樣難嘅。佢話你可唔可以現場唱？聽日係唔會有現場唱嘅，聽日咧係同大家一齊聽嘅，係啦。播完就走啦。
冇錯，好有心。聽日肯嚟嘅朋友自有心。anyways， 多謝大家先啦。咁就中秋節就到啦，不如喺呢度不妨都同大家宣佈一下啦。今年咧，我嘅慈善基金咧都設計咗一款好靚嘅月餅，咁就係咁嘅。係啊，呢個係我啱啱做二手衫嘅嗰個 logo 啦。咁然之後打開咧。有4個月餅盒，咁上年嘅月餅咧好得到大家嘅熱烈支持啊！咁今年咧再接再厲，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呢個月餅有4個色嘅，咁啊到時咧希望大家咧可以認購到自己中意嘅顏色啊！仲有呢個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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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靚啊！好有貴氣啊！我呢個色啊，噔噔噔噔噔，係咯。咁係啦，呢個係率先同大家喺呢個 live 裏邊去宣佈咗好多嘢啊，同埋我自己心情都好緊張啊，因為咧踏入咗8月之後咧，咁我嘅真係回歸我自己嘅宣傳嘅新歌啦，咁啊希望可以喺呢個年尾裏邊咧，可以拍多幾首歌啦。咁大家都一路都問我演唱會嘅事啦，咁我諗其實都已經唔算係一個秘密嚟嘅，咁所以其實亦都係為着演唱會作一個準備。咁係咯，咁希望一切順利啦。仲有啲咩講啊？我哋睇下仲有啲咩？有啲咩人諗住 join？ 哇，好多人諗住 join， 唔係，唔使講啦，唔使啦。係咪商場入邊？係。Can you make a heart？ 即係而家 make a heart 啊！快歌還是慢歌？你嚟聽咪知咯。能夠透露新歌係點樣？我覺得好可以好切合大家嘅心情啊！咁即係大家一路以嚟吹啊，等啊咁，所以咧，我覺得係可以，即係可以好有共鳴嘅咯啊！由我14歲，我今年14歲，由3歲開始中意你。thank you。還會來馬來西亞嗎？我真係會嚟馬來西亞喎。我記憶好似係9月會嚟一次，但係都係好快嘅一個剪彩嚟嘅。咁到時先講啦，因為成個月已經流緊口水啦。仲有啲咩講呢？我會覺得呢首歌即係作為2026年嘅一個開胃菜呢，佢好稱職嘅。咁就係一首快唔算好快啦，中版嘅歌曲嚟嘅。係啦，咁其實都好多謝大家啦。其實上個月我見咗我啲 fans 咧好多次啦，咁我啲 fans 咧又即係5湖4海咁樣過嚟啦。我知道其實就算係啱啱上個禮拜澳門，其實都好多人嚟。首先要多謝大家啦。咁雖然嗰啲歌改編到好難唱啦，但係我都係唱得好開心嘅，因為我想講係好多謝陳輝陽嘅，好多謝陳輝陽佢咁多年嚟寫咗咁多歌俾我啦。咁所以我去出席呢一個音樂會又好，演唱會又好，即係我會係覺得係一個報恩。咁所以最緊要係開心咯。當然啦，即係如果可以有機會再俾我唱多幾次，唔夠喉啊，因為即係唱有好多歌手，然之後有好多歌上場，咁唔單止係自己嘅歌，有啲人哋嘅歌自己都上場，所以就係覺得希望仲有咁嘅機會啦。喂，係啊，快啲啊 Cherry， 快啲瞓啊！你聽日又要嚟㗎啦喎。唔係慢歌嚟嘅，好 sad。係啊，原本係即係原本唔係喺 PP 嘅，係今日
知道落大雨，咁就取消咗原本個戶外嘅一個全海景嘅一個快閃，咁啊即刻得到 PP 嘅支持啦，咁樣就令到我哋可以移師咗喺室內啦，咁樣 so cute。邊方面？8月1號9點半 PP 冇錯，係 Juju 啊 ，Juju 幫組咗 ，Can we go in？Of course 過嚟啦。阿肥你嚟唔嚟啊？招拍晚播冇錯，你哋啱啱入嚟嘅觀眾可能未必聽得切，我係你哋如果聽日朝頭早9點半嚟到金鐘嘅太古廣場嚟到同我一齊首播我一首新歌首播嘅話呢，你哋呢都係會成為咗呢一個 MV 嘅 lyrics video 嘅主角，因為你都會上鏡嘅，希望到時可以見到你哋。好努力 promote。如果你覺得我咁樣都係好努力㗎，我覺得你真係好錫我。但係我會好努力㗎，你放心，我會更加努力，唔會令你失望。大家聽日1期定係2期？1期係嘛？戲院樓下，戲院樓下，快歌慢歌，睇下你對快歌同慢歌嘅定義啦。我話快歌，可能你都會話慢歌咁樣。你知有好多人都係中意頂頸嘅，咁我就覺得佢唔算係一首慢歌嚟嘅。Exact Place 直情喺以前飲茶嗰度咯，即係戲院樓下咯。唔好走得咁快，我行慢啲，可唔可以 IG 直播？好驚我起唔到身，努力盡力咯，即係我諗唔好強迫自己咯。如果你想校定鬧鐘可以，但係如果鬧鐘響咗你想賴床亦得。終於等到，你有等過咩？我決定晏晝先起身，就可以即刻聽。OK， 好啦，記住大家要有秩序，因為大家OK 好，聽日一定要有秩序嚇，乖啊，唔好嚇親太古廣場啲同事，佢哋好大壓力㗎嚇。至於演唱會幾時宣佈呢？咁就繼續一步一步嚟啦。係啦，Juju 位唔開 IG Live， 可唔可以俾個心？首歌叫咩名？聽日先講啦。9點就去定嚇，你等啦，你哋等啦。係啊，即係唱一首燒。嗱，講燒嗰啲人，聽日一定要出現啊！嗰啲咧得個講字嗰啲啊嚇。好啦，我其實而家都好興奮啊。哎呀，總之個歌名你哋等多一陣啦，等多一陣啦，等多一陣啦嚇。幾時可以預訂？好靚，幾時可以預訂？哦，呢個月餅盒啊！其實幾時可以預訂啊？你哋可以去我個嗰個叫咩啊？慈善基金嗰個 website 係咪啊？定係我歌迷會 ？Sorry， 等我聽一聽先。哦，OK。你哋中意綠色又好靚，黃色又好靚，橙色或者4隻色都要。好，等我 post 咗，因為我依1、2日就會 post 啦，好多朋友 post 嚇。係啦，儲晒4個，哎呀，儲晒4個最好噶啦。JY，我自己真係揀唔到邊個色係最靚，因為4個色都好靚。係啦 ，all in 啦，我覺得。有咩口味啊？都係一啲比較傳統啲嘅，係低糖迷你蛋黃白蓮蓉月餅咯。咁然之後就係迷你蛋黃奶黃月餅咯，係啦。哇！今年終於唔止一首，唔止一首啊，係多過一首，sorry，係多過2首啊。總之就驚你哋消化不良啊。但係其實最重要係，我想同大家講，去到最尾，我會出
專輯咯，其實都係希望大家去到最尾可以攞到一隻屬於容祖兒嘅實體專輯出嚟，因為都由2021年到而家都有好多年冇出專輯啦，咁所以我自己都好期待。咁啊，早幾日都繼續收歌啦，繼續收到好多好好嘅歌，繼續寫詞啦，繼續編曲啦。咁我會快啲瞓先啦！如果你哋想瞓，你哋唔使聽我講嘢噶啦，走啊！聽日早啊，Yumi 聽日我哋有新歌首播啊，咁就係9點半喺 Pacific Place， 你唔會嚟噶啦，不過話俾你聽啊，咁就係啦，咁就希望可以趕得切錄多啲好歌。唔知點解咧，係咪因為搬咗屋咧，收啲歌都特別好聽過人㗎？呢度啲風水係唔錯嘅，咁所以就希望大家可以密切期待啦。8月份開胃説事，講下班底啊！哦，呢個班底好，呢個問題問得好，係一個冇合作過班底，無論曲詞咁啊編我都係冇合作過嘅，係一個樂隊嘅一隊樂隊為我作曲啦，咁就係一個女性，係啦，係女填詞人為我填詞嘅，咁所以就係作為今年咧我哋嘅頭盤啦，希望大家到時會覺得好醒神啊，好 refresh 啊咁樣啦。OK， 會唔會有 Gordon 寫嗰首新歌？Gordon 寫嗰首新歌係有嘅，同埋都已經拍咗 MV。點解你哋會知道係 Gordon 寫嗰首歌？消息咁靈通嘅。OK， 日與夜，喂，日與夜同漩渦都好正，喂！唔通你哋想我而家再演繹一次嗰個版本俾大家聽？哎呀，笑死我啦！阿倫，你快啲瞓啦！聽日阿倫唱失戀太少。係啊，我司機阿倫唱好有韻味。同埋見到 Apple 仔，恭喜你做完演唱會，係咪可以唞下呢？可唔可以做一張翻唱大碟 ？OK， 聽日喺邊？彭秀慧，我講俾你聽，你都未必得嘅喎，好早喎。聽日係9點半喺金鐘太古廣場。如果你嚟，我批個頭俾你當凳仔坐。輕快歌使唔使跳㗎？你哋可以，即係你哋嗱。首先我會覺得咧，你哋要有個心理準備，你哋會上鏡㗎。所以咧，要化妝嗰啲要化妝啊，着衫你哋想着嗰件醒目啲嘅衫又得，casual 啲啲冇所謂。但係咧，最緊要咧，俾多啲氣係啊，開心啲。Any dress code， 其實我而家未諗喎，大家有冇提議啊？聽日有咩 dress code 啊？心靈願意，肉體卻不能。哇！你話能我都唔俾你嚟啦。你馬鞍山而家徒步嚟香港，你自己計下時間。Tomorrow keep 長髮 OK。好難而家話剪咗佢嘅。Money 姐姐想嚟啊 ，Yumi 你想嚟？咁你睇下你自己個身體能不能啦？係啊，戲院樓下努力過頭，日日唔瞓覺。都唔係嘅，都唔係因為太努力，係有陣時咧興奮啊，好興奮。有啲嘢咧，好似有啲嘢，你知我啦，燒機兒係咪啊？都承載唔到咁多個秘密啦。咁又好想同大家即刻就分享喎。但係你又真係時間尚早喎，咁所以就好鬼多嘢咯。個人想聽痛愛抱抱，
set 好鬧鐘，6點又太早，聽日唔可以賴床。係啊。好啦，咁其實今日都差唔多吹咗成半粒鐘啦。咁我覺得都好多謝大家嚟到支持我啦。咁我都為咗報答大家，我都可以唱一首歌，細細聲咁樣唱一首歌。我睇下我有咩歌想唱先啊。有冇歌想聽啊？你哋其實呢個都唔係一個好齊全嘅 MMO 嚟嘅。有抱抱啦、何苦啦、特別嘉賓啦，都有成10版嘅，睇下先。誰來愛我啦、小天使啦、這分鐘嘅愛咧、協啦、阿門啦、告解啦，隆重登場。好啊，去火星戀愛，去火星戀愛都好喎，因為 Janet 翻咗嚟。哦，你哋想聽下係點嘅感覺啊？你哋真係等唔切嘅咩？等多一陣都等唔到咩 ？Not me, definitely see you soon。哦，9秒9話。Anyways， 唱咩好啊？好似好多歌都好耐冇唱咁，其實唱咗嗰首《寂寞大道》係好開心㗎，因為呢首歌對我嚟講呢，好多年未唱過啦，其實自己又好鍾意啦，咁唔係自己 show 嘛，咁冇咁緊張，佢揀㗎嘛，咁所以就特別開心。你好好期待啊！我把聲需要休息啊，係啊，咁唱咩歌啊？明天見啦，好唔好啊？Oh yes，俾個歌詞我嚟，明天見。我而家打開個 MMO 先，係咪可以孭出街？哦，呢個係可以孭出街。北京樓係門口，冇錯。今年好多驚喜。搞埋簽名會，哇！真係好耐冇搞過簽名會啊，可以考慮一下。咁要出咗碟先啦，梗係得唔得？揾唔揾到啊？10秒10。嚟啦！輪廓沒變，神態沒變，活躍於面前工作，繁忙但正面，朋友誠言，自我飛得比較遠，快樂如像往年，獨欠一張笑臉。藍天空一片，迷惘你偶爾都少不免，期望你會遇上新朋友，在那邊。監製書文，還記得起，遇上你是幸運，經過落雨悲也一起。就算最壞日子都有美事最遠知己，無論未見你，如常地樂觀給你報喜，抬頭望向這星光閃亮，像你。
遊戲沒變，冇 rap 㗎，勤奮沒變，在臉書暫時相見，能和緩掛念，情緒壞了，望向天，絲絲雨線，你像重現往前，待我哭一兩遍，人生分岔線，難免要應變新的挑戰，陪伴着你獨處新城市，舊照片還記得起，遇上你是幸運，經過落雨被也一起，就算最壞日子都有美字對於自己，無論地見你，如常地樂觀給你報喜，明日又互相傾訴理想約終於你。Jacqueline， 我會接受你嘅意見嘅，我都幾中意短頭髮嘅，因為懷念你在現場和我嬉戲你高飛，明日定更美，平凡而幸福給我報喜，如何遺憾只因我缺少你，如你沒變，如我沒變，就算彼此明天見，無言但有時還會夢見，是你清楚的笑臉，寄望雲上鳥兒待我講聲再見。好啦，聽日見啦。希望大家頭先我見到一個好好嘅建議啊。咁啊，上個月我就做咗個二手衫嘅慈善義賣啦。聽日就着晒我嗰啲二手衫出嚟，睇下可唔可以做成第100個我啦，好冇？約定大家啦。咁就唔好咁夜瞓啦，快啲入房就瞌埋隻眼啦。OK。應該整首新歌氹你自己食飯同早瞓。聽日嗰首歌其實都應該瞓唔着嘅，聽嘅時候。但係我真係整咗首新歌，係叫自己早唞嘅。咁啊，到時如果你哋有機會等到我隻專輯嘅話咧，你哋就知啦。OK，聽日見啦！忘憂草，忘憂草，我杯茶而家先點唱，唔好太遲啊！唱咗啦，雙冠軍零時0分，甚至科學煙花記。好啦，聽日早啲瞓啦！寂寞大道特別嘉賓0時0分，祈求唔會慢與你分享這人生，平平淡淡之中抱你雙手都興奮。好啦。OK， 唔玩啦！我哋有機會擇日重賽啦，希望我可以勤力啲啦，開多啲 live 啦，等大家可以見多啲我啦。咁係咯，咁聽日見啦，約定你哋啦，拜拜。